又嚟開箱時間，今日就開呢個 MG New Worker 嘅，就本來拉嚟殺肉，真係 narrative 嗰個造型啦，不過就即係搞完就算啦，就因為其實因為個浮油炮嘅比例咧係就 New 嘅比例，咁就本身 New 嘅設定係高身咧，咁就對比落就好難睇到個效果配合到嘅。咁就又係即係 Unicorn 出先嘅，跟住就先依家爆甲 New 嘅，咁就即係追加設定就有爆甲成分啦，咁就睇到腰啊、胸口啊、膊頭啊、手啊、腰位度啊、腳啊、腰位又係啊，腰位又係啊，咁就追加成分就即係似翻 Unicorn 嘅，咁但係就見仁見智啦。即係我覺得就個尾好似 RG， 即係因為輕啊，即係 RG 144輕咧，咁就嗰個浮炮就冇咁短，同埋就爆甲系統你睇下中唔中意咯，就係咁比例上咧，呢個係真係元祖，即係元祖 RG 即係唔係元祖 MG 1.0啊？呢個 G3 嚟，雖然 G3 式，但係呢個1.0啊！你睇下個 size，即係高好多嘅，高好多好多嘅。跟住等陣先啊，呢個就係我好耐未搞水貼嘅 RG。咁呢個位係自己有啦，咁就呢個位就分件嘅，即係雖然好易甩啦就，咁就同埋你都睇到設定上係唔同嘅，咁即係要得一個噴嘴啦，咁隻腳咧就有兩個，即係各玩味啦，咁有 RG 同 MG。我反而覺得個 RG 擺 pose 好似仲咩添，同埋呢個浮炮件咧，我冇印象 MG 又出官方。總之，即係佢 high 呢個係本來 high new，但係其實都用喺 new 度一樣嘅。咁就我部嘢啱未砌啊，未買30臂啦，咁就買埋一邊先。更加你都留意到嗰隻手咧，就唔係官方手嚟嘅，唔係原裝嘅手嚟，但係都係官方手嚟嘅，係睇啲 high grade 族嗰啲攝影手，雖然都冇 pad 啊，即係中間嘅手都係鬆嘅，啲鬆地，因為有冇過，呢個你睇留意到呢啲位，我揀勾翻出嚟頂住嘅，因為就原裝手咧就似 RG 嗰啲一體成型嗰啲 N-frame 咧就鬆到爆嘅，就擺兩把造型就斷晒啲關節出嚟，咁寧願用佢啲實心啲嘅造型手咧就可以仲好少少。咁又係講翻啲剩翻嘅配件啦，就呢個就浮油炮嘅支架嚟嘅。我估佢加燈咧就改咗設計嘅，本來就嗰個頸咧就係應該用呢個嘅，即係跟住頭用呢個嘅，但係佢改咗設定咧就用咗透明件咧，就可能比較你加燈佢就透咗上去，我冇買燈啊暫時。跟住
optional 就有啲保貼紙啦，跟住嗰啲透明依啲 Cycle Frame 咧係其實後邊佢哋官方話係有貼紙嘅，但係我用銀油算啦。跟住呢啲就 Verka 嘅水貼咯，完全冇貼啦。即係我嫌細啲同埋即係咁大個品牌，點解咁細個標誌咧？跟住呢個剩翻嘅 PC 件啦，即係嗰啲最稀啦。咁但係即係少數好後期嘅 MG 都仲用 PC 件啊，新安州完全冇 PC 件嘅。我印象中 Narrative 好似都冇嘅，Unicorn 又唔記得有冇啦。跟住又係呢個就人仔啦，跟住啲光劍啦，光劍啦，跟住佢可以 optional 咧，即係噴咗下邊依個位咧，架底位咧，即係都叫架底啦當。即係有時作屈失誤就可能係白色嘅，但係你可以就轉即係就跟翻靚啲咧，就用翻藍色。所以就佢配咗依個就 optional。跟住又預留咗你可以買，即係可以左邊3個右邊3個或者 P band 帶嘅配件就插後喺另一邊嘅。呢又係另一隻手啦。跟住啲爆夾件咧，呢個就鬆到爆嘅，就後面噴嘴嘅。佢隻爆夾就叫你就掹咗佢嘅。呢兩個又係掹咗佢叫你，即係呢個喺裙夾度嘅。呢個又係腳嘅樣，叫你掹咗佢。呢個叫佢掹咗佢嘅。武器就即係武器就睇到嘅咁多啦，就即係槍。一支槍，一支步槍，一支火箭炮，跟住浮游炮。即係睇到啦。咁就好處就送咗個底座，即係個盒佢 size 咧，即係留意下呢個Narrative係咁高嘅。跟住 New 我冇封面盒啊，即係但係即係一樣高度嘅。咁就即係感覺上咧，即係有啲人好似浮游炮咧，就感覺上 New 係抵玩過 Narrative。咁順便攞埋個 Narrative 出嚟啦，就因為依個我用咗 FA Unicorn 嗰啲骨架咧就冇咗個即係唔係話冇叫咩？用 FA Unicorn 骨架咁，但係就冇用 New 嗰種玩法，就用即係後邊貼紙啊，或者後面啲人偶咧，咁就即係感覺上咁好多嘅個骨架。咁但係都睇到佢追加設定啦，即係我嗰個天線又似 New 啦，嗰啲色又似 New 啦，即係隻腳又係中間有個噴嘴啦。咁就追加設定就係呢個 New 嘅視作機，跟住就再後加呢個後加 Unicorn 嘅轉到個關節都唔知邊個打邊方向，係呢個方向。佢發現咧，
即係佢都有拉長質㗎，咁即係如果你睇到個拉長關節嗰個都有啊。即係總之就係個造型上其實都即係 narrative 其實係似 new 嘅，即係好多嘢。但係我呢兩部咧，即係我唔知好唔識擺造型定點，就我覺得就啲服，同埋即係中意係呢種即係 unicorn 玩法咁就即係爆甲，仲要係啲甲係綠色出晒嚟啊！定係呢種後期魔改追加設定就係厚少少出嚟咁就算，即係因為啲反光眼都唔係 OK 嘅，就總之就你先意會下。最重要感覺上就搞到有啲時就柒好多，我覺得就係搞到，即係冇 B pack 試裝備嗰啲啊。咁但係即係又係同呢個設定即係兩邊都係 Verka 所謂，即係都係一個後裙夾咗有個噴嘴喺度啦。呢個冇啊，呢個有一條冇啊，但係總之就有咁嘅反喺度啦。所以就好似 IMG 同 RG 都有出 XWS 裝備，咁就睇你中意，即係中意擺神像咁樣就擺站立咁樣就知啦，姿勢定點啊？但係總之就我覺得就因為爆甲佢最受爆甲咧，即係呢個位闊咗，隻手就做有啲擋住咧，啲造型上就有啲尷尬。今日嘅片就開咁多，玩一再見。